咁所以我頭先自己都做咗一次，都叫做 update 下自己嘅資料啦，因為我對上一次做都係幾年前嘅事啦。咁我而家大概一個月嘅使費都係 around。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ny。咁啊，今日呢條片呢，就其實有少少特別嘅，因為我想同大家集中講下錢呢樣嘢今日。咁因為近呢幾個月啦，實在發生得太多嘢啦。生活上好多嘢都其實貴咗好多好多，咁而家又撞正6月尾啦，咁所以我而家都係啱啱開咗個電腦就準備啲 document 就預備定嚟緊 tax return 要用嘅，即係突然間咧就有呢個 idea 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呢個 topic 咁樣嘅。咁首先我哋講下返工交稅先啦呢度，咁或許新睇我影片嘅觀眾朋友，你可能 miss 咗我之前嘅影片啦。咁我哋澳洲嘅 financial year 咧就係由每年嘅7月1號開始，到第2年嘅6月30號嘅。咁如果你係打白工嘅，無論你係 full time、part time 定係 casual 快餐店都好咧，你喺出糧嗰陣咧，其實就已經有一部分咧係已經俾人抽起咗，係我嚟交稅咁樣嘅。咁所以我哋出糧嗰陣咧，就其實已經係稅後 net amount 嚟嘅。咁但係我哋交稅啦，就係睇你全年嘅收入嘅，就唔係睇你嗰個禮拜咁嘅收入嘅。咁我哋澳洲年收入啦，就低過18,000蚊咧，就完全唔使交稅嘅。咁各位學生做 casual 嘅話咧，就基本上你點做都應該做唔到呢個數噶啦。咁各位做 part time 啊、full time 咁樣賺多過18,000蚊一年嘅話咧，就可以開始 claim 呢個 expenses， 就開始我哋呢個 tax return 呢個遊戲啦。咁我覺得呢個遊戲咧就其實幾好玩嘅，因為牽涉到真錢啦，咁同埋你又可以搏下網咁樣嘅。即係好老實講，90% 嘅人退稅咧，我覺得都一定會有某程度上嘅搏懵噶啦。但係你搏懵嘅程度咧，又要啱啱好令到稅局唔去懷疑你，咁所以咧，你話嗰種感覺咧，其實都幾刺激嘅，有陣時都。咁以我自己嚟講啦，咁我今年年頭就轉咗份新工咁樣嘅。咁我上一份工咧，其實係唔可能 work from home嘅，因為牽涉咗好多儀器上嘅嘢。咁但係到我而家呢份工啦，就其實可以 work from home 嘅。咁譬如我 work from home 嘅 set up 啦，咁好似我啱啱4月份嗰陣咧，我就換咗呢個電腦 mon， 算係一個 expenses 啦。咁同埋我而家公司咧係幫我俾電話費嘅。咁即係我啱啱 join 嗰陣時啦，佢就俾咗2個 option 我，一係就用自己電話就公司俾 plan 錢，咁一係就直情電話加 plan 就公司咁樣俾晒你咁樣嘅。因為白人社會就以 iPhone 為主，咁你叫一個 Android fans 去用 iPhone 咧，咁所以咧我就冇要去部電話啦，你淨係幫我俾電話費就算啦。咁所以咧我年頭換呢部新電話咧就理論上咧就應該可以100% claim 得晒嘅，因為我可以話佢係 work from home 啊嘛。咁仲有好多其他 work from home 嘅支出啦，譬如電費、水費、上網費咁樣咧，都可以用政府提供俾你嘅 formula 去 claim 翻一部分錢翻嚟嘅。咁仲有啦，而家 YouTube 都開始收錢啦。咁你又可能好奇怪啦，喂，即係你拍片收好多錢咩？你得個千零人啫喎，咁一個月幾廿蚊，你唔報政府都唔會知啦。啱，冇錯，即係政府係唔會因為呢幾十蚊而無啦啦走去查我嘅。咁但係我報咗呢嚿數嘅話咧，咁就可以 claim 我相機嘅 expenses 嘅，因為我而家自己咧就係 set up 咗一個 business account 係 for 我自己 YouTube 嘅，就當我自己係一個 freelancer， 因為我自己嘅 full time job 唔係 media 行業，咁所以如果我想 claim 相機呢類型嘅支出嘅話咧，就唯一嘅途徑只可以靠我 YouTube 呢方面嘅收入咁樣啦。咁但係我開始收錢都係幾個月前嘅事，即係啱啱好到1000人嗰陣時都係3月份嗰陣時。咁所以今年喺 YouTube 個額咧就其實唔係好高嘅。咁就費事 claim 咁多，即係費事突然間稅局就要我俾證據過嚟查我咁樣啦。即係你賺得個幾廿蚊，你轉個頭走去買幾千蚊嘢，咁你呢啲唔 make sense 噶嘛。咁所以就一定會俾人懷疑嘅。咁所以今年我可能都係 claim 下啲 hard drive 啊，又或者我將我呢個 mon 啦就擺喺 YouTube 嗰度 claim 咁樣嘅，即係都係一啲小錢咁樣啦。即係我之前就同大家講過，就話想買個 stabilizer 咁樣嘅，咁所以個 stabilizer 就應該諗住7月先去買嘅，因為我會有新嘅一年全年嘅收入，咁所以個
stabilize 個 expenses 咧就會擺咗去下年嘅 tax return 先去退稅咁樣嘅。咁所以暫時 YouTube 嘅錢啦都係幫補下之餘啦，咁就係一個途徑可以俾我 claim 下啲相機錢咁樣嘅。咁退稅咧，我哋全部都係上網整嘅。未玩過嘅朋友咧，就可以上去 MyGolf 嗰度申請一個 account。咁到陣時就 verify 晒你啲資料啦，跟住就將你個 MyGolf 嘅 account 就拎去 ATO， 咁就喺 ATO 嗰度咧就做 tax return 咁樣嘅。咁所以咧返工退稅咁 tax return 咧就每年大概個程序都係咁樣啦，即係都係 income 跟住 expenses， 跟住有咩 expenses 就上報，跟住到時就睇下你個 different 咁樣啦。咁返工退完稅啦，咁就到公屋啦。咁呢樣嘢咧又係近排令到我非常之頭痕嘅。咁近排通脹嚴重啊，世界各地都係咁加息。咁澳洲之前 Covid 減落嚟嘅息口咧，其實近呢2個月咧就一夜就爆翻晒上去，嚟緊仲要話好大機會加添。咁所以咧我都要資料搜集下咁樣，睇下有啲咩銀行做啲平 rate 咁樣啦。咁講開公屋嚟講啦，咁其實呢度都有好多種玩法嘅。咁我唔知而家香港供樓嘅情況係點樣啦。咁即係大家聽完可以做一個參考咁樣，就睇下 compare 下兩個地方有啲咩咁嘅玩法咁樣啦。咁我哋呢度啦，除咗你可以 split loan 之外啦，即係一部分你可以 fix， 一部分可以 variable 之外咧，咁我哋其實呢度係有一個 offset account 嘅存在嘅。咁其實呢個 offset 咧就其實係一個儲蓄戶口，咁但係入邊嘅錢咧，你就可以 against 你 home loan 個 amount 嘅，咁從而就去俾少啲息咁樣嘅。舉個例子嚟講，即係譬如你 home loan 係30萬嘅，但係你個 offset 就係有5萬蚊嘅，咁所以你俾嘅利息咧就會係兩者嘅 difference， 即係25萬啦，咁就唔會係30萬嘅。咁所以我一向即係喺 home loan 呢個玩法就係將我 variable 呢一部分就盡量貼近我 offset 呢個 amount， 咁然後咧就剩餘部分咧就 fix 晒佢咁樣嘅。咁你聽到嚟呢度啦，咁就可能已經覺得喂好複雜喎，你講緊啲乜嘢啊？其實成個過程都幾複雜下嘅，咁所以自己整咗一個 Excel 嘅 spreadsheet 咧，咁就去幫我去決定點樣為之係最平咁樣啦。咁啦，我呢度就自己做咗一個 spreadsheet 咁樣嘅。咁你可以見到我呢度黃色嗰度咧，就係我需要去問銀行攞嘅資料。譬如依家暫時當我借40萬。跟住然後就有啲唔同嘅 interest rate 咁樣啦，再加埋 repayment 就睇下到時我點樣 split 咁樣啦。假設自己個 offset account 就會每2個禮拜都會加200蚊，跟住然後再減息咁樣啦。跟住所以咧就到最後咧，我就會有一個 actual 咁樣咧，就會係即係睇下我到最後1個月俾嘅息係到底係幾多個 percent 咁樣啦。咁所以我都係會根據唔同嘅 input 啦，跟住即係都會有唔同嘅 combination， 即係睇下你個 ratio 係點樣 fix， 點樣 variable 咁樣嘅。咁當中咧就一定會有一個組合，你俾嘅利息係會係最少嘅。咁原諒我係有少少執着於呢啲咁嘅數字嘅。咁即係我寧願將啲錢食咗佢，去旅行買相機，我都唔想俾銀行賺利息咁樣咯。咁所以我記得我上年12月我去 renew home loan 嗰陣時咧，咁我直情係帶埋成部電腦去，咁就即係叫銀行條友俾晒啲 number 我，跟住我就喺佢面前就篤呢個 Excel file， 咁跟住佢就好好奇咁樣問我啦，喂，你個 Excel 喺邊度揾翻嚟㗎？跟住我就同佢講話係我自己一手一腳砌出嚟嘅，上網冇嘅。咁跟住佢就有少少好愕然咁嘅表情咁樣啤住我，即係到底係我太誇張啊，定係大家通常都唔會做呢樣嘢咧？咁同埋呢度咧就好興會做 refinance 嘅，咁即係譬如由 A 銀行咧就搬你個窿就搬去 B 銀行咁樣嘅。咁而且銀行為咗吸生意咧，咁佢就會做好多啲唔同嘅 refinance 嘅 promotion offer 咁樣嘅，通常都會係啲現金回贈啦，就吸引你啲人去轉去佢個銀行咁樣嘅。咁我而家暫時睇到有一間最多係做緊4000蚊嘅 cashback， 咁有幾間都係做緊2000蚊至到3000蚊呢個 level 咁嘅 cashback 咁樣嘅。咁同埋有一個網站咧，我覺得係非常有用嘅，因為你每次 refinance 咧，其實就等同於你申請一個 home loan，咁銀行都會查你家宅嘅，都會要你提供你日常生活 lifestyle 嘅 expenses 咁樣嘅。咁好似我自己咁樣啦，即係車牌、車保呢啲先1年交得過一次，跟住其他林林總總嗰啲咧就有啲2個星期至到2個月俾一次嘅都有。咁所以其實做一個 summary 嚟講咧，其實係一個比較複雜、一個比較麻煩嘅嘢嚟嘅。
咁 ANZ 有一個網站咧，佢就叫一個 Understand Your Expenses 一個位咁樣嘅。咁其實算係一個 online calculator 嚟嘅。咁其實你可以見到左手邊啦，其實都已經分類晒好多唔同嘅類別嘅。譬如有 resident running cost 啦，跟住有電話啦，平時你嘅 recreation entertainment 啦。有細路仔嘅 child care 啦，如果你有養寵物嘅就 pet care 咁樣嘅。佢最好嘅一個地方咧，佢就可以同你揀咁樣嘅。即係譬如你 electricity 你唔係 monthly 俾嘅，你係 fortnightly 俾嘅，你又可以轉。所有嘢其實都可以轉嘅。咁所以就其實唔需要自己計，所以就真係自己入翻個數字落去咁就得啦。咁所以你到最後咧係有一個 total expenses 咧，就有呢個 summary 出嚟啦。咁所以其實呢個 summary 咧係非常之有用嘅。咁到陣時你搞完一大輪之後啦，咁就根據唔同你嘅類別，大概可能嘥你10至15分鐘咁樣咧，你就會到陣時就會有一個總數出嚟啦。總數之後咧，你就可以 save 成一個 PDF， 咁就當自一個即係 expense summary 咁樣嘅。咁同埋呢個所謂嘅 report 啦，就唔單止 home loan 啦。咁如果大家申請 credit card，其實都係非常之有用嘅，因為佢都會問你攞呢啲咁嘅 expense summary 嚟睇咁樣嘅。咁當佢問你嘅話咧，你咪成份掟俾佢咯，你自己慢慢睇啦，咁就唔使自己再抄咁，再到時諗我平時交啲乜嘢幾多錢咁樣，跟住然後慢慢再計咁樣嘅。咁同埋你做一次咁嘅 record 咧，其實可以 keep 好多年嘅。假設大家嘅 lifestyle 係一樣啦，咁所以我頭先自己都做咗一次，都叫做 update 下自己嘅資料啦。因為我對上一次做都係幾年前嘅事啦。咁我而家大概一個月嘅使費都係 around 1500蚊一個月到，未計供樓。咁當中最貴嘅話咧，就其實我覺得應該係電啦。因為我屋企嘅冷氣系統咧，其實係中央冷氣嚟嘅，咁就係一個主機就擺喺垃圾桶嗰個位咁樣嘅。咁所以如果我一開嘅話咧，就係開晒全屋，就唔可能話淨係開一間房咁樣嘅。咁有陣時夏天熱起上嚟，即係40幾度，好辛苦瞓唔到咧，都好多時都要開冷氣開 overnight 咁樣嘅。咁所以喺夏天嗰段 period 啦，咁其實電費係 over 700蚊嘅2個月，所以夏天嘅電費單都係幾用下嘅。咁其他月份就 roughly 大概100蚊一個月咁樣嘅，就非常之平均咁樣嘅。咁初頭咧都有諗過可唔可以裝下啲太陽能板咁樣，即係慳下電咁樣啦。咁即係始終電費700蚊都好貴喎。嗰陣時叫人嚟睇過，亦都計過條數，但係計出嚟嗰條數咧就其實同我 prepay 10年電費係冇分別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唔裝太陽能板都係唔係話咁着數咁樣啦。即可能就因為我日頭主要都唔喺屋企啦，咁所以就變咗日頭呢段時間就真係冇好好利用到呢個太陽能板去有呢個 generate 呢個免費電呢個好處咁樣啦。咁所以太陽能板就冇諗住裝咁樣啦。咁所以我呢類型嘅叫做 home loan review 啦，我就通常就1年做一次咁樣嘅，因為我係嗰啲就唔怕麻煩，點都要揾到啲最抵最平嗰啲人嚟嘅。咁所以我嚟緊呢幾個月嘅任務咧，就係要做多啲 research 啦，咁即係比較下各間唔同嘅銀行優惠啦，即係唔同嘅 interest rate、唔同嘅 cashback offer， 跟住再用我頭先指個 Excel spreadsheet 去 model 下，咁去決定下邊間到底係最平咁樣啦。咁所以每一年 around 呢個時候啦，咁我都係做呢啲咁嘅 financial 嘅嘢啦，即係幫自己個人做呢啲咁樣嘅 financial planning 啦，我可以話係。咁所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就又熟悉下呢度嘅遊戲規則咁啊。萬一大家真係過到嚟生活嘅話，咁你起碼即係有啲位係可以慳翻少少咁樣啦嚇。咁好啦，咁我今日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今日呢條片有少少算係 extra information 啦。咁所以咧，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俾個 like 我，subscribe 埋我 channel， 開埋個鐘仔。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係咁，拜拜。